Hello，大家好啊！最近咧見到網上咧有討論過一個能量與能源的使用裏面嘅課題啦，就係有關水力發電嗰個能量轉換。咁因為咧其實呢個課題咧背後計數咧係非常之淺嘅關係咧，可能好多嘅老師啦，又或者甚至乎教科書咧冇擺好多嘅一啲章節啦，或者係一啲嘅篇幅啦去討論呢一個嘅課題。咁都係乘機去討論一下啦嚇，咁啊，因為網上呢個平台咧，嗰個教學嘅時間係可以好鬆容嘅，咁亦都可以咧去討論一啲咧同 DSE 無關嘅課題，咁所以就喺網上同大家去討論啦。嗱，咁咧我哋咧係平時會有一個疑問啦，就係究竟咧我計呢一啲水力發電嘅題目嘅時候啦，究竟我應該係採取邊一個高度咧？個渦輪機擺高擺低會有啲乜嘢影響咧？嗱，好似而家你見到嘅呢個問題咁樣啦嚇，咁如果咧我有個水力發電廠咁樣啦，咁我要擺一個渦輪機去產生電能啦嚇，咁究竟如果我要攞一個最大功率嚇 maximum power 嘅話，我應該係要將個渦輪機放喺邊咧？咁我係 A 放喺水壩嘅中間啦，定係放喺個水壩嘅底部會比較好咧？嗱，可能好直觀地咧，會覺得咧放喺個水壩底部咧嚇，啲水咧衝咗落嚟嚇比較快嘅時候咧，咁啊令至到佢嗰個動能會多啲啦嚇，咁啊所以咧佢哋就會產生得更加多嘅能量。咁但係呢度咧其實當中涉及咧唔少嘅概念，咁亦都係點解喺 DSE 2017年嗰度咧會出現咗一啲咧大家都比較驚訝嘅表現啊，學生表現啦，然後咧令至到嗰一題嘅 discrimination 啊嗰個嘅辨識率比較低咧，而逼到咧呢一個嘅教育局咧考評局咧係要取消呢一條問題。咁我哋今日咧會講多少少嚇。好啦，咁啊先講翻個 DSE 嘅核心理論啦，咁啊方便有啲同學咧嚇，即係你唔會理一啲 DSE 以外嘅嘢啦，又或者你已經準備考 DSE 噶啦嚇，唔想知咁多，咁啊先講翻一啲核心嘅理論，咁你可以跳過咗啲非 DSE 嘅部分啦。之後嗱，其實咧一個水力發電裏面咧包括咗一個嘅能量轉化嘅流程啦嚇，咁包括咧就係一個儲水庫嚇，儲咗好多嘅水咧，令至到佢搭高咗啦嚇啲水咧，佢就會有重力勢能啦嚇，一個 gravitational potential energy 啦 GPE 啦。咁因為水嘅流動由高流向低處啦，咁呢啲勢能會轉化為動能 kinetic energy 啦。咁啊經過咗一個嘅渦輪機啦 turbine 啦嚇，會變成咗渦輪機入面嘅動能。咁最後咧呢個渦輪機咧配合咗一啲磁石啦，咁啊產生咗一個嘅電能啦嚇，經過一個發電機 generator。嗱呢一個咧係一個好基礎嘅能量轉換流程嚟嘅。咁啊希望即係如果同學咧喺 long pad 嗰度見到呢一啲題目咧，你都可以用好簡單嘅箭嘴去討論翻究竟係乜嘢嘅能量轉換咧喺當中嚇，同埋個主體嚇，即係例如水嘅動能同埋個渦輪機嘅動能呢啲咧，你可以詳細咧描述翻咧就會好啲啦。好啦，咁翻嚟啦，咁我要計算一個嘅功率，我要點樣計咧 ？mgh 嗱，頭先我哋討論過下，呢個係一個勢能嘅公式嚟噶嘛。好啦，咁呢個勢能咧會轉化為動能，咁然後咧就會轉化為電能啦嚇。咁呢個 E 就我哋想要嗰個 E 嚟。好，咁我哋講緊功率，唔係功率就係個能量除以時間啦嚇。咁所以我哋將呢個嘅所有嘢啦嚇，加翻個隨 T 嘅落去咧，就應該咧係我哋想要嘅嗰個 P 嚟噶啦。好，咁啊寫靚少少啦嚇，即係你會見到其實咧呢個 KE 咧係唔需要嘅，咁我哋需要嘅咧就係呢一個 P 咧就會等於 mgh over T 啦。好，然後呢個 H 咁啊我哋會講緊咧其實就係個水位差嚟嘅嚇，即係話個水庫嘅頂啦，個排水口嚇呢一個嘅高度嚇嗰個差咧我哋就叫 H 啦嚇，你可以大街 delta H 又得嚇，或者就咁 H 都可以啦。好，咁啊，其實咧，有一啲嘅題目咧係會直接俾咧每秒鐘行過嘅質量係幾多，咁你就 m over t 啦，可以好簡單處理咗啦。咁有時咧個流量啦，我哋唔係用質量去討論嘅嚇，我哋咧係會用嗰個立方米啊，即係個體積去討論嘅時候，我要點處理咧？我哋就知道咧m 咧其實就係 ρV 嚟嘅，即係個密度乘翻個體積。好，體積除翻時間，呢一個咧就係流量啦嚇。好，咁啊照樣啦嚇，乘翻一個嘅 GH，咁我哋一樣係計到呢一條數。咁啊呢一度咧，我哋直接咧將佢換成為咧一個 rho Q GH 嚇。咁呢一個咧，呢一條公式咧，我哋就之後可以攞嚟用啦。咁所以你會見咧呢一題裏面真正要用到嘅一啲嘅物理嘅數字咧，其實係非常之少嘅，亦都係點解咧？好多時候咧，啲老師唔會花咁多時間同大家討論呢個課題。好啦，咁啊，唔可能咧，全部嘅能量、全部嘅勢能咧，轉化晒做
電能嘅因為啲水沖過咗渦輪之後，其實佢仲有動能啊嘛，係咪？好啦，咁所以呢度咧中間亦都係涉及咧一個嘅 efficiency 效率嘅。咁有關呢類型題目點樣計呢？嗱，如果你係冇興趣想知道究竟點解我哋咧係計嗰個水位差，而同個渦輪嘅高度冇關咧，你可以直接飛去咧呢一段影片咧嘅最尾嘅部分。接住落嚟咧，我會同大家講深少少點解我哋唔需要理會嗰個渦輪機個高度嘅。其實中間咧係涉及咗兩個咧，已經喺 DSE 裏面冇出現，但喺以前咧其實 A-Level 年代咧係有嘅一個兩個概念嚟嘅。一個咧係就係個連續性嘅原理咯，另一個咧就係叫做白努尼嘅原理。咁有啲台灣嘅譯法可能會叫做白努力原理嘅嚇，咁即係係有啲搞笑嘅呢個名嚇。咁我先講講啦嚇，即係呢個連續性嘅原理係咩？其實好簡單嘅啫嚇，即係話我呢度有幾多嘅水，咁呢度出翻嚟就有幾多嘅水啦，係啦，呢個就係咁嘅意思。咁咪就係個面積乘翻個 v 啦，係個流速啦。咁所以呢個個流量咧就會保持一個常數。嗱，呢一個個重要性喺邊度咧？其實係講緊個能量守恆嚟嘅，即係話呢一度嘅動能勢能帶住幾多咧？其實走翻嚟呢度動能勢能再加多一個元素咧，係會相等嘅。嗱，白努尼原理咧，其實係講緊咧呢度有三樣嘢夾埋晒咧，成為一個能量嘅總值嘅。咁咧，除咗我哋頭先講嘅勢能、動能之外咧，其實係因為水壓嘅增加同減少，大家知道係咪啊？F 乘以呢個嘅D 啦嚇，或者 F 乘 S 咧，其實就係 W 嘅作功。所以其實咧，壓力增加減少背後咧，涉及到能量。所以我哋喺諗嘅時候咧我哋係必須要將勢能、動能同壓力咧諗埋，即係放埋一齊咧去思考，我哋先至咧係叫做完整。咁亦都係咧，如果你冇讀過呢個嘅白努尼原理咧，其實你唔能夠理解到成個課題個原因。好啦，咁啊翻嚟啦。其實就係話我用翻能量守恆嘅概念，無論我喺呢條管嘅邊個位置啦，因為能量守恆嘅關係啦呢三個元素1、2、3呢三個元素咧，佢必須要係保持住一個常數，咁所以變相就係話我究竟將嗰個渦輪機放喺邊個嘅位置咧，其實係完全唔會影響到我嗰個輸出嘅功率，因為佢背後個能量總數咧其實係冇變嘅。咁亦都喺 DSE 裏面咧，點解我哋淨係諗嗰個嘅水位差？因為咧，當嗰啲水去到個管嘅出口嘅嗰個地方咧，其實佢個壓力啦，個水壓咧就會等同翻大氣壓力，即係話入嘅時候個壓強冇變，出嘅時候個壓強咧係冇變同一個數。咁你就可以好自然地將勢能全部轉化晒做動能。咁即係話你就係諗出口嘅嗰個地方佢嘅動能就 exactly 係我哋可以攞到幾多嘅能量走啦咁翻轉頭啦，既然出口嘅動能受制於入口嘅勢能，咁即係話我計到個水位差，即係個勢能，咁我就已經知道究竟咧成個系統裏面個總能量會係幾多。咁所以我哋就唔使花心機咧去諗究竟嗰個嘅渦輪機我哋放喺中間會發生啲咩事情啦。咁用顯淺少少嘅角度去睇下啦，我哋諗兩個情況。第一個情況啦，如果我個渦輪係放喺中間咧，係雖然個渦輪喺中間即係可能高水位渦輪喺中間低水位，渦輪喺中間嘅時候咧，冇錯，呢度咧其實佢擁有嘅 PE 咧仲係比較多。咁佢呢一度咧，因為高衝向低咧，其實個 KE 咧就會相對少嘅對比下面。咁但係你唔好唔記得呢度咧，其實仲有個由壓強產生嘅能量喺度。呢啲壓強嘅差去推動嗰個渦輪機咧，係一樣會有一啲額外嘅力走咗出嚟，所以佢會貢獻咗部分力啦去推動去轉動，變相咧佢可以令到渦輪機咧行得快啲嘅。而咧當嗰個我哋睇啦，可能喺最下面呢個位置。當啲水衝到最低嘅時候，冇錯 ，PE 咧係最少，KE 咧係最高。咁但係咧，其實呢一刻咧就已經冇咗嗰個嘅壓強嗰個影響喺度。咁即係話咧，嗰個渦輪咧係單受呢一個咧動能 KE 咧係影響佢轉動。咁所以咧，其實一拉即係一加一減個因素咧，變相就係話
其實你將個渦輪機放喺邊度都好，佢能夠攞到幾多能量咧，完全受住呢個高度差影響嘅啫。好啦，咁究竟係咪所有嘅情況都係適用啦嚇？都淨計呢個嘅高度差就得咧？就唔係嘅。我哋要睇下咧，究竟我哋用緊嗰啲嘅渦輪咧，究竟係啲乜嘢形式嘅渦輪？咁有兩種，一種咧係叫反應式，一種咧叫衝擊式。反應式嘅渦輪咧，其實就係喺一個密封嘅管道裡面，咁所以咧佢係可以累積到個水壓喺度，然後咧我哋就可以應用到頭先我哋講嘅白努尼原理啦。咁但係另一個咧衝擊式嘅渦輪咧，其實就喺一個開放嘅環境裏面，咁啲水咧喺個最終嗰個嘅噴嘴啦，又或者係一個出口嗰度咧衝出嚟，然後打落個好似水車咁樣嘅一啲扇葉嗰度，令到佢轉動啦。咁所以其實你呢個位置咧係冇咗個壓強嗰個嘅影響喺度嚇，咁即係變咗咧，我哋就單受住個勢能轉動能嘅影響嚇。咁喺呢一種情況下咧，我哋就唔係嚇，即係我哋一定係必須要考慮個渦輪機嘅高度嚇，我哋先至係可以計到一個準確嘅數。咁但係點解我哋即係老師可能 train 過啦，或者我哋2017年嘅時候去聽過嚇即係嗰個叫做解卷會講完之後咧，我哋而家咧一般都會同同學仔講咧嚇，你淨係考慮嗰個水庫嘅嚇，即係個水位嘅差異咧，你就計數就可以啦。咁但係究竟 DSE 有冇講過佢唔考呢個衝擊式嘅渦輪咧？其實就冇嘅。不過我估啦嚇，即係而家吹風都吹得好盛行啦，嚟緊咧係未必咧再會花好多嘅篇幅啦，甚至乎可能成個課題咧都會消失㗎啦。咁所以咧，即係我哋都好少咧再特別去額外討論。咁啊，同學你咪當係啊，呢個世界淨係得呢一種嘅反應式渦輪咁去計咪得咯嚇。反正我哋叫 train 咗啦。咁啊，所以做少少嘅總結啦。其實咧，成個水力發電裏面講緊咧就係重力勢能啦嚇 GPE 啦，轉做水嘅動能，再轉做渦輪嘅動能，然後咧變成電能嘅呢個過程嚟嘅。咁啊，同學做數嘅時候咧，記得講啦嚇。呢個 delta H 係講緊個高度差嚇，唔係講緊個渦輪機嘅深度，擺邊咧都冇所謂嘅。嗱，咁啊，成件事嘅物理本質啦嚇，我係講緊係反應式嘅渦輪嚇，唔係第二種渦輪啊。其實咧，佢就係提取咗個勢能。咁咧，另一個我哋計數嘅時候會處理嘅咧，就係個流量。呢個咧就係個管線個設計咧去決定嘅，即係你個入水位嘅大細啦，個管中間嚇嗰個嘅area， 即係嗰個橫切面面積係幾多啦嚇，憑呢啲咧去處理個流量。咁啊，我哋就決定到成條數咧係點樣計㗎啦。咁我哋睇下呢個練習先啦。咁下面呢幅圖咧就講到啦，抽水蓄能電站啦嚇。咁啊，渦輪機同埋上次啊，即係上面嗰個水塘嘅部分啦，個高度差450米啊，下面個水位差咧150米。如果流出排水口嘅流量咧，每秒20個 meter cube 嘅話啦，咁成個發電機組效率60%，計翻咧嗰個嘅發電站嘅發電功率。咁呢題咧其實就相當似 DSE 咧會問嗰個形式啦。咁我哋頭先諗即係我諗翻啦，係咪啊？mgh 啦，咁然後咧就會轉換翻做一個嘅 P 啊嘛，係啦。如果係時間嘅話啦嚇，好咁啊，條公式其實基本係咁樣嘅啫。咁題目而家俾咗嘅咧就係水嘅密度。好啦，咁即係話咧，我唔能夠單用 mass 去計啦嚇，咁我哋就要將佢拆開啦嚇，就係咧 rho v over t 嘅 gh 咯嚇，咁呢個 v over t 咧，其實就會係題目有俾噶啦20嚇，咁咧我哋就寫翻晒落去啦，1000啦乘翻20乘翻9.81，再乘翻高度嚇，咁高度你要留意啦，我哋講緊嘅係水塘嘅上水位啦，同埋出水位置喺呢一個高度，所以夾埋咧，其實就會係450加150嚟嘅。咁所以呢個答案咧就會係117.72個 MW 啦。好，但係咧題目仲有講過效率嘅嚇，咁所以我哋呢度咧要將效率擺埋落去計啦。咁最終輸出嘅嗰個真嘅功率咧就會係0.6啦，乘翻117.72啦。咁即係咧70.6個 MW。好啦，呢一個咧就係嗰個最終嘅功率啦。好，咁啊，希望咧今日嘅呢一段短片咧，可以俾同學仔咧
了解到究竟點解呢一個嘅水力發電下個渦輪機個位置係唔受影響，或者乜嘢情況下佢會受到個高度嘅影響，咁啊俾大家有更加多正確嘅資訊啦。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如果你支持井頻道嘅製作嘅，請你記得支持四部曲 CLSS Comment Like Share Subscribe。希望咧大家可以繼續支持咧我哋一個人嘅廣東話教學製作。如果你有其他有興趣嘅課題，歡迎咧留言話俾我知，我會優先製作嘅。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